你真係，哇！你 band 佬真係幾驚你打爛我個吉他。好啦，本港地區今晚嘅天氣同埋明日嘅天氣預測啦。天晴啊，非常之乾燥。明日天氣寒冷，最低氣温約11度，新界會再低1-2度。明日最高氣温約16度。識唔識字啊，黃克強？讀到邊啊你？呢度開始。吹清勁北至東北風，晚間離岸海域及高地吹強風。咁展望星期5及星期6持續天晴及乾燥，氣温係咪應該嚟講17度？唔係磅數嚟個，濕度係28%。今晚有 Beyond 中文名應該叫咩？健康 OK， 就係龍。拉闊。雷霆881，叱咤903，吳君如 They are the Beyond，They are the Beyond，They are the Beyond，哇哇哇打到嚟至結婚萬歲！好啦，今晚咧有勁 band 啦，健康 band，真係絕靚喎！你個名乜啦啊？即係好多人都中意咁噶嘛。係咪？有冇人寫過你個 band 叫 Beyond 叫健康啊嘛？冇，我哋自己改嘅啫，超越啊！今晚咧即係有 Beyond 阿榮啦。Hello，同埋阿強啦，你有冇聽過今日 promo 啊？加強，你聽啊！點解話我冇翻屋企咁樣？你有冇聽過 promo 啫？我有聽到。但係咧，阿坡點解仲未上嚟咧？就係，喂，爆佢係咪同阿朱茵啫？我同你啊嘛。黐線嘅，我同你啊。係咪阿榮？我唔知有咩聽到。朱茵啊，你同阿坡啊？係咩？你打咗我打嚟嘅你。你哋3個人咧住埋一間屋嘅咩？即係開門鎖守錯房。喂，點解阿坡咁遲都唔嚟啊？佢係咪真係同朱茵拍緊拖？佢啊，佢好神秘嘅。係嘛？拍拖唔使揀今日啊嘛。係嘛？我點知啊？早新聞咯。喂，爆少嚟聽下得唔得？有冇陪佢打？我知道嘅。有冇陪佢打啤咯？街邊啲人一樣嘅。即係雜誌。係啊，我都係睇雜誌哇！你又咁你哋咁你又好啦，咁就係啊，幾好嘅真係。係咯。喂，如果咧即係站在兩個男人角度咧，如果真係追到朱茵咧，你覺唔覺得戥佢開心啊？開心，幾多嘢可玩啊？好嘅玩咩啊？唔係啊，真係好玩啊！朱茵有 Q 個樣。係咯。喂，你哋兩個咧，而家咧即係一路以嚟咧，真冇乜緋聞嘅喎。啊，尤其是世榮啊，好似近乎係。因為我小心。除咗係我小心啫。我小心。頭先我叫你戴 headphone，你又唔中意戴嘅。得嚟做咩啫？你哋又唔中意戴。聽你把聲而家都聽到啦。但係你個頭點解成日都金毛嘅，黃家強？我想問你，你覺得我家強啊嘛。咩啊？我家強啊嘛。咁啊，你話金毛強？喂，點問翻世榮先？世榮即係點解咧？即係你都密即係咩㗎？咩啫？點解我真係冇聽過或者睇過啲報紙？嗱，家強都有啦，又長圈又范曉萱。總之馮圈嗰啲又孫圈咁啊，唔係孫圈冇，但係范曉萱同長圈好似傳過咁啊。唔係喎。嚇冇咩？有喎，好喎，我冇喎。有冇傳過？我哋唔識佢嘅。唔識咩？范曉萱就見過一次啫。咪之前傳過邊個懶 Q？哦，嗰個蘇慧倫，我記得蘇慧倫。我記得咗，因為咧3個都好日本妹樣啊！係啊，蘇慧倫係咪？乜唔係你似日本妹咩？我點咁似日本妹啊？日本婆啊，差唔多。喂，世榮，你啲感情生活點啊？啫，究竟？即係你係咪你哋3個大細路係咪真係完全唔想定落嚟啫？我而家好定啦。好定啊！係咯。即係其實有固定嘅。就嫁㗎啦，咪就娶你固定啦。真係就結婚啊？就結婚。係咩？即係幾時結婚啊？我都唔知嘅。你又幫人哋擇曬日啊？佢幫我安排。走㗎啦。你睇 Andy 幾唔開心啊？一定。我講錯，我記得唔話我聽。你真係你拍咗幾耐拖啊？我拍幾年咯。幾年㗎啦？係啊。又係嗰個啊？我見過嗰個啊？你唔係啦。唔係嗰個，邊個啊？而家有一個咯。有一個，即係你花唔花心㗎？屬於我唔算花心。咁你女朋友驚唔驚你即係沙滾嗰啲㗎？係女人都驚男人沙滾嘅。有冇及得你老實㗎？咁啊唔會，唔會好大空間我嘅。係嘛？係一個好女仔。係嘛？真係啊！佢自己係呢行定係出邊？佢圈外人嚟嘅。圈外人嚟嘅。
咁有冇人即係撩過你啲嘢講㗎？有有㗎。死我真係好背喎，可能我係咪話佢結婚嘛，就係話就係話佢結婚係啊啊？話我結咗婚生埋仔添，生仔嘛。哦，係咩？幾大個仔？個仔娶緊老婆啦就。好啦，我哋報完時，今日冇報時跑馬，今日一台跑馬，我哋未有報時。我哋原本聯播嘅，881就而家仲跑得尾場，我嗰場馬。你有買？咁11點半先至聯播，你有冇買啊？我問你，你又問我，我冇，我唔識嘅。係咩？你對我唔識賭馬嘅。嘉強，我唔識賭馬。你有冇拍拖嚟㗎？都有嘅。咁話你聽，我口疏啊！我驚傷你心啊！我其實好愛你㗎。係咯，我而家翻嚟啦，咁你想點啊？你今日成日鋪就鋪叫你喊你翻嚟，我有事同你商量啊嘛。黃嘉強老老實實，即係除咗上一次，喂，你記唔記得你上一單嘅緋聞係傳邊個？冇緋聞啊！你記得我冇講，我係記得。緋聞，我唔記得。係咪？你爆嚟聽下上上一一單你記得係咪啊？唔係同你咯，係嘛？咁耐冇可能，冇可能嘅事已經發生喺5、6年前啦。呢5年兩年佢一定有傳過嘅，不過自從你之後佢都冇啦唔。係嘛？我真係令到你咁 hurt 啊！你佢成日夾 band 都提住你㗎。係咩？係啊，係啊。死婆咁揼落去咁啊！點解你夾 band 提我？嚇？點解？你講笑啊呢句？真嘅，我講真嘅。點解佢講咩啊？佢講咩壞好話？掛住你咯。你信啊？你信我咯，開開心心咁啦。你真係好 hurt 啊！你快啲振作啦，嘉強！我哋係唔夾㗎。點啫？有冇拍拖啫？男人即係咁大個男人，好正常啫，拍拖。你點解咧？你眼我唔想角高啊講？嘅嘛。我真係有，唔想公開。唔想講呢樣嘢啦，我覺得。成日都講一講親又變緋聞，係嘛？冇有乜所謂啫？你哋都唔係咩㗎啦。唔係咩？你哋都唔係咩㗎啦，有乜所謂啫？你哋係有型有格。我覺得留翻自己少少私人嘅嘢會好啲咯。嗯，咁係咪先你一路以嚟係好罩忌啲即係記者講你啲咁嘅緋聞啊？有時咧係唔係都講咁咪幾好啦，係咪？嚇嚇，咁啊嘅係咯。唔可以擒七打八咁。咩打扮啊？擒七打八啊，唔識啊呢個字。唔識擒七打八啊！即係擒七打八。即係騎牛揾馬。其實係啦，即係有15個咯，總之就7加8咪15個啊！即係話身邊好多女朋友。喂，佢其實你兩個咧，即係一路以嚟咧，即係有冇同埋你而家已經揾到啦，即係你而家咁樣講咧，就未免可能係即係會 hurt 到對方啊！點解咧？唔係，即係你有冇嗱？而家你揾到嗰個係咪你自己原本想諗要嗰個啊？原本想即係男人每一個男人都會有個即係幾衰嘅呢個問題。點樣原本想要嗰個？唔係即係咪三張白話係咯，白雪公主白雪公主咯，即係我都有白馬王子噶嘛。我同佢一齊相處覺得好開心好舒服咁，已經係理想就係白馬公主啦理想嘅情況。咁唔係，你一定男人嗱，男人好色就一定公認㗎啦，即係你一定追嗰個女仔嗰陣時候咧，係一定係俾佢外表咧，即係吸引咗先，咁、你先去試下同佢了唔了解㗎嘛。咁你個女朋友一定係嗰隻幾索喎呢件咁樣，咁佢條件都唔差嘅。即係吸引到你啦。當然吸引到我啦。咁但係離開你白雪公主有幾遠啦？即係個外表嗱，唔好講話相處過。其實都好接近嘅。你個白雪公主係點咧？好活潑可愛啦嗯，咁就好開朗。好性格好開朗啦嗯就同佢相處嗰陣時一定要好開心嘅咯。即係唔好俾到煩惱你。係啦。即係唔好麻麻煩煩啲女人小氣。喂，世榮你啲須咧黐咗啲嘢啊！係咩係啊！你食嘢唔嚼嘴。我食過蘿蔔糕嚟啊！唔怪之啦。你咧，你嘅白雪公主係點啊？嗱，唔好講係我啊！係你好啊，係你易啊，係你就容易揾啦。點解啊？周街都係啊！死啊你！我白雪公主好普通啊！了解我咪得咯。唔係外形啦，你從外形開始講起啊！外形啊，外形梗唔係係佢中意啲女仔啦，雖然我打斷佢，係需要聰明到可以窒到佢嘅。係咩？我咁講咩？我聰明啫。即係中意食住佢。唔係食住佢啊！即係佢中意打鬥嘴嗰種感係啊，好覺。煩嘅佢。你又知？你真係佢唔煩啊！同你做下朋友啫，你又咁清楚我。你睇呢啲牙尖嘴，你討厭到啦！
跳華尖追你係你喎，你睇下你個肚腩，快啲講啦，黃家強，我係要揾啦，其餘嗰啲咧，冇，我覺得唔使要求咁高嘅，人越大要求越低。咁係睇你個樣，你又想要求嗰啲乜嘢啊？你都想咁整我啫？你今日報復啊？係啊，啊？使叫當年。我哋唔好攞啲私人嘢出嚟講。喂，我行開一陣好啊！黃家強，啊，我黃家強行一陣啊！我行開一陣啊！你喺度你幾開心？呢樣嘢講過嘅好多次㗎啦，講過好多次㗎啦。其實呢啲咁我中意啲白啲嘅女仔咯。係喎，我記得你講好即係強調呢樣嘢嘅喎。黑掹掹咁，好似白色嗰啲咁即係你真係白掹掹嗰啲女仔，即係白到筷子咁樣嘅，病病地嗰啲。嚇，咁跟住咧身材。身材唔使特別誇張嘅，太誇張我怕咧佢太過影響，即係太過引人注意咧。你都算大男人算唔算啊？唔係好算嘅，即係但係我唔希望咁行出街成日有人望咁樣，唔係咁好咯。咁你就唔大男人就唔會驚嗰個女人俾人望啦。喂，咁如果真係唔係驚？咁如果個女人靚有乜所謂啫？望到兩眼。望個樣唔緊要喎，望身材唔係好舒服啊嘛。咁你咪俾個鐵甲佢啫，出街。所以個身材唔使。喂，咁你拍過幾多次拖啫？老老實實。要答你呢啲。喂，你可以唔答，但係我覺得我想知咯。你老老實實最深刻拍幾多次拖啫？此話你聽。都唔大方啊，黃家強，我真係我知點解我唔中意你，你就係呢樣嘢令我唔中意你。你喺世榮。咁啊嗱，佢講完，世榮講先啦，拍幾多次拖啊？最深刻，佢都未答呢個。佢啊多啦，我知。幾次咯，唔係好多咧。你5隻手指數唔數晒啊？數唔晒咁就。係咪啊？佢識我咁耐，佢知啊。你最深刻刻骨銘心啦，你覺得？一次咯。哇，幾純情。幾耐之前？我其實有2次咁啦，梗係。幾時咧？嗰2次？好耐咯。好耐，都講咗10幾年啦。真係10年啦。10年。肯定。有。10年前2次刻骨銘心。咁係你前到10年，10年前仲10年前咧，計下。好彩問我。屌乜你成日，你以為真係有你份咩？我好驚啊！我好驚你誤會嘅一路以嚟。係啊，我以為你誤會我，所以我避開你。我又係。你唔叫我哋冇。我見親你我都走開嘅，唔覺嘅咩？咁你嗰2次係你飛人定人飛你啊？冇話飛邊個嘅，大家講清楚，即係大家有啲嘢問題咁咪講咯嚇。咁你最耐一段感情拍咗幾耐拖啊？有啊，畫到咁。你唔係啊？喂，你而家大個仔噶咯喎，即係你冇諗過結婚㗎？佢又諗，佢就嚟結婚啦，世榮。揸人未啊？未。幾時啊？幾時？大約啦。未有正式打算啊。係嘛？即係諗都諗過即係你覺得認定係佢㗎啦？係啊。係嘛？攞訂啦。即係默然回首，即係咩嗰句嘢叫咩？即係只在等，咪即係突然間咪眾裏尋他千百度噃。即係你係咪已經尋咪覺得係佢？係啊。好肯定。好肯定㗎。結咗婚。冇諗過話，唔啱就即係會咩啊咁啊，冇諗過呢啲。咁快已經諗埋呢啲嘢，大佬未結婚已經諗離婚，傻。咁你會唔會生仔啊？我諗我都會嘅。咁你同人求咗婚未啊？求咗㗎啦。係咩？點求法啊？呢啲我唔知嘅。點求法？你呢啲嘢點會知啊？男人老求，你點求啊？即係點樣？即係哇，好我娶你好唔好啊？真係啊，就係咁直接咋？係啊。即係冇話，即係 set up 一個好靚嘅。唔使嘅，呢啲形式嘅嘢。咁佢點答你啊？好咁啊。梗係唔出聲㗎啦。咁你當佢係啊？唔出聲當係㗎啦。真係。係啊。你唔點解唔整一個好回憶咁樣個場面咁樣同佢求婚啫？我性格唔係呢啲咁，即係好爽嘅，係。你恨唔到你，唔使搞咁多呢。關你咩事啫，黃家強？恨唔到發脾。抵你今日仲冇嘅，你有冇啊？你講嚟聽下。有。真係有。冇啊。嗱，你係咪黃家強咧？婆婆媽媽嚟嘅，你發唔發覺咧？喺呢度樂隊裏邊，佢係一個師奶。你隔硬嚟，我係唔話你聽㗎，吹咩？揼你啊！好啦，轉頭翻嚟，我哋有今晚咧一批新嘅新人嘅。嗰批新人咧就叫做 Peter 同埋阿 May。我 Peter 係咩？本港地區
區今晚及明日嘅天氣預測：天晴及非常乾燥，明早天氣寒冷，最低氣温約11度，新界會再低1-2度。明日最高氣温係16度，吹清勁嘅北至東北風，晚間離岸及海域及高地吹強風。咁啊，展望星期5及星期6咧都持續天晴及乾燥嘅。咁氣温而家係17度，濕度係28。黃巨星、黃貫中卒之嚟到啦！喂，頭先我哋話你同阿朱茵去拍拖，就算我會咁講，你唔出聲得㗎？乜嘢啊？唔係佢話咧，你啲兄弟話好戥你開心，如果真係同朱茵拍拖。如果真係先，佢話佢又 Q 啦，又靚啦，又對人又好玩啦。咦？今晚上嚟係嚇？唔係啊，因為今晚哦，結婚晚上一定係講下啲感情嘢㗎嘛。佢哋就爆晒㗎啦，即係佢又話佢結婚就嚟，佢又話佢有女朋友。咁你而家咧？唔好咁啦，你知我唔係好善於講啲嘢㗎啦，真係嬲到係啊！唔係啊，即係你唔善於講啲嘢，咁你講下你啲即係 experience 啊， experience 㗎真係，係啊咪即係喺我心目中咧，阿 Paul 咧係好怕醜嘅，係啊，係嘛？的確係㗎，即係同佢講，咁你點追女仔呢？所以係輸蝕好多嗰啲係，係嘛係啊，但係你俾女仔追咯，係嘛？我覺得佢會俾女仔追嘅人嚟㗎，好唔好咁樣？好啊，我都想等女仔追。你等到嘅，你再婆婆媽媽啊，耳吟吟啊，唔係即係你平時咧，譬如見到一個異性，哇好正啊，好索啊咁樣，你都係即係等佢追啊？即係靠眼神啊，兩個啤下嗰啲啊？我啊，唔知咧，唔知會點咧。嚇？啊！你即係你好少經驗嘅咩？我好少嘅啫。真係啊！係啊咁通常你哋兩個即係譬如人見到個大家中意咁點發展啦？即係開始咁點樣樣咧？冇通常嘅睇睇環境。睇環境咯，執生咯，最緊要係。我都其實唔想問你㗎啦，不過我又問咗佢哋兩個，係嘛好似好唔公平問埋你。你問咯，嚇我冇乜嘢講俾你聽嘅。咁啊係，你亦都唔會講啦。唔係，基本上冇乜嘢講。我明阿 Andy 個頭點解咁襯你？係嘛？係咩？你唔覺得佢染到個頭都一樣咩？我哋 friend 啊嘛，係咪？開演先嘅。係咪 Andy 咧？係咪？係啊，係咪？係啊，係啊，唔知咩？好女仔嚟㗎。係啊，其實朱茵係黑幕，Andy 先係真嘅。係啊，朱茵咪中文名。好啦，今晚咧即係介紹俾阿 Paul 同埋阿世榮同埋阿家強識啦。我哋呢批新人就叫做 Peter。阿拼啊！阿平係啊 Mary 可以啊 Mary，Peter Paul 係 Mary 啊嘛，係啊，今晚有。好啦，即係我哋個遊戲規矩咧，就係首先咧，你哋可以盤問佢哋點樣識啦，第一次拖手啦，中間冇發生過波折啊，冇分過手啊，第一次錫啊，幾時上過床啊，即係幾時會結婚啊，都得㗎。得㗎。問啫嘛。哦，你唔好學埋黃坑嗰啲衰嘢啊，或者幫我我都講晒俾你聽。但係你就唔認拍拖喎。有咩？誒，算啦，唔好問我。好啦，好啦，首先開始啦。嗱，首先開始係我成日唔記得。今日咧，其實咧，哇！你咁㗎，主持人真係。唔係啊，黃家強好多啲朱古力食到嘔。其實咧，今日如果如無意外咧，你哋過咗3晚咧，就係娃娃打到嚟嘅最後一 pair。如果你今晚過唔到咧，咁聽晚玩我第二 pair 啦嚇。咁同埋咧，我哋首先咧開始咧就係形容下俾啲聽眾聽啦，佢哋兩個嘅外貌嘅。咁你哋3個揀啲男定女嚟形容啊？嗱，家強，你揀阿 Peter 定阿 Ping 啊？即係要形容到即係出神入化嘅喎，即係等人哋大家喺收音機嗰時知道佢大約係咩樣啊，咩 style 我講男仔啊，好，你講男仔。咁阿 Paul 同阿世榮就講女仔咯喎，啊，OK，咁你講先啦。佢個男仔個樣有少少似唔係像。係嘛？邊個開始講？少好少啫啊！跟住頭髮一樣咁短，就左邊戴咗個耳環。同你一樣喎。我兩邊都有。哦，左邊戴一隻銀色耳環，耶地嘅。咁就亦都係左邊有個酒粒唔喐嘅酒粒，係咪酒粒啊？呢叫係酒粒，係個酒粒。嗯。啊！裝扮咧？裝扮好運動裝嘅。好時下一般。嗰啲叫運動裝，唔算運動裝。呢個仲唔算運動裝呢啲？係咪運動裝呢啲？check suit 啦，check suit 啦，有頂帽嘅。有頂帽冧住嗰啲嘅嚇。
咁啦，同埋唔係好清楚喎。如果我聽到心機，唔係好清楚。好難講喎。究竟佢嘅性格同埋為人咧嚇，咁我都幾開朗嘅，我諗佢個人都嚇睇落，成日都笑下笑下咁樣。有少少兔仔牙哨哨地，有個酒粒，講咗就啦嚇。係咯。咁然後咧面紅嘅，雙眼皮嘅嚇，真呢啲講嚟嘅。唔係盲嘅，有耳嘅，聽到嘢嘅。好啦，你講完啦嘛？真啦嘛？睇下企起身睇下高唔高大。都中等身材嘅，科嘅。第一個嘉賓叫人企起身，包埋場，掹兩隻腳。好啦，波同世榮，女仔叫咩話？拼，pink，粉紅色嘅 pink 係嘛？短短頭髮啦，個樣好乖嘅，應該就佢哋對眼好似啊，我覺得，兩個對眼都好似。咁啊死啦！似唔係張女仔版咯，咁就鼻哥有少少豬膽鼻，典型嘅豬膽鼻啦，咁就個嘴點形容啊？喂，個嘴喂又係爆牙喎，一般嘴啦，一般嘴。兩個咧都係同一個位爆牙。今日有3個人坐喺直播室爆牙，1、2、3，世榮又係咁嘅喎。你通常爆牙嗰啲人好 Q 嘅喎。咩好 Q？好 Q 啊！好 Q 啊！係咯，本妹咁啊！係啊，本妹咁。佢個打扮一似典型日本妹啦，即係嗰啲啦，生口字字着嗰啲褸啊。係啊，斯斯文文咁咯。即係嗰啲水手褸啊，係咪水手啊？水手軍褸，有頂帽，樽領冷衫牛仔褲。好啦，介紹完啦。阿 Pink 同埋阿 Peter 幾多歲啊26。 26。都係25。哇！咁快結婚啊？諗住。冇啊！你埋啲咪先，埋啲咪先。嚇？冇啊！你因為冇問過我咪結婚啦。嚇？你唔結婚你上嚟？係啊。我哋下年結婚。係啊，唔係而家。唔係即係點解咁年青會諗住結婚啦？你出年都係27歲啫，你出年都係26歲啫喎。咁啊，事業基礎打穩未先？揾啦穩啊！做咩㗎？你哋職業？我唔好喐啦，黃家強！咁都滯，我都揸住埋黐線嘅，你估你唱歌啊？你塞個頭埋啲人係嘛？你唔好阻住人哋講嘢啦！嚟！我話教英文啊，教part time 嘅啫，同埋老師嚟 part time 做健身嗰啲教練咯。教你收兩下機。手瓜嚟，我睇緊阿波好大力㗎喎。阿波，我見到唔敢出聲啦。即係你係個健身教練 part time，同埋教英文，喺真係學校教英文啊？即係點樣啲補習嗰啲咁樣。補習社教英文。請嗰啲即係點啊？嗰啲補習天王嗰啲天王啦。唔係，即係嗰啲英文學校咁樣，即係專請嗰啲。你係咪第度翻嚟㗎？即係點？你咪喺度翻嚟。係。即係你嗰啲手勢啊，啲口音開始覺得佢似鬼佬啦。你係咪鬼佬？唔係。我唔知喺邊度翻嚟。好啦，我哋報完時翻嚟就係問下佢喺邊度翻嚟啊？問下聽。11點44分，而家氣温係17度，相對濕度28%。今晚你1蚊嘅。大家咧就知道個玩法啦，就係留意我哋而家開2個 number，咁然後喺12點半再開多2個 number，跟住咧就留意我哋呢2個鐘頭嘅節目，我哋曾經講啲咩，問你一題問題就可以獨得1萬蚊嘅。好啦 ，Beyond 俾2個 number 嚟啊8啦，11啦。邊有11㗎？1至10冇話俾你。嗱，你拎住個咪咧就拎住個咪啦，又拎開咗。我冇拎開，我咁講咯。開多個。2號。2號，咦我生日喎。係啊，咁啊，你掛住啦，真係掛住2號啊！我知你掛住我就掛住。8係佢講㗎，我望。你硬係要講2嘅。我講11，你話冇啊嘛？冇11啊嘛。證明。你話佢幾掛住我咧？係咯。打緊 band 都係要講我嘅真係。好啦，今晚嘅第一個 number。好痛㗎，屈到個人。屈到係。屈到接埋晒。我冇屈你，梗係世榮講㗎。佢講8啫嘛。佢話你喺 band 房講我啊。係咩？係啊，唔好屈你。佢講啊，原來佢講你嘅。好啦，今晚第一個開出嚟 number 就係8同2嘅。雷霆881，叱咤903，吳君如隆重推介
band 壇新貴 Steve Wing and the Poor Boys，哇哇哇打到嚟支結婚萬歲 ，Thank you，well done。好啦，頭先咧我哋就問到阿 Peter 係做咩啦？咁啊 Pink 係做咩㗎？秘書，秘書，秘書同健身教練已經扯上關係。係咧，點樣樣拉埋嘅你哋？我去健身啊嘛。哦，其實好簡單嘅啫，留翻機會你講啫嘛。係咁樣。好啦，今晚收咗你哋啦，即係健身，你去 gym 識佢嘅。識佢，咁你見佢索啦、大隻啦、搽晒油嗰啲啊？冇，幾個唔幫企度，梗係唔係。咁點解你就叫佢教你舉？唔係。咁我會托住你某部分。係咁啊，係啊，轉係啊，梗係唔係。咁點識啫？點識啊？去係佢埋嚟識你定你埋去識佢啊？我埋去識佢。哦。佢嗰陣時啊，嗰陣時我見佢幾得意個樣咁樣，即係有啲雀斑咧，中國人好似好得意咁。咁啊，佢同個肥妹一齊咁樣，咁啊，我走去撩個肥妹，即係炸你你啲，啊，係啊，即係想識佢嘅，我哋想去喂，撩。你喺 gym 都撩唔少女啦，我諗。哦，咁我就即係嗰陣時係咁撩啦，但係即係冇咩。係咁撩啦，即係撩正邊幾個？係啦，係啦。呢個咁啊，肥妹俾你撩有冇撩到興合合啊？肥妹。個肥妹真係好香嘅。撩人哋唔要喎，聽到你咁講，你用我。唔係好似話結咗婚定咩㗎啦？個肥妹即係同佢即係話我先走去撩佢嘅，唔係費事去人哋。咁跟住咧？跟住撩我，咁咪傾偈啦。其實佢主要嗰陣時我係冇理，我其實佢唔係好顯眼嘅，對我嚟講係咪？對我嚟講唔顯眼嘅。咁埋嚟就同我朋友傾偈，咁我冇理佢㗎，因為我朋友當時係玩緊 gym 嘅過程中，而我係休息緊，我就坐咗喺度嘅嗰陣時。咁我淨係望佢兩個傾偈，咁我淨行開咗唔理佢哋添嗰陣時。咁跟住就佢哋傾完啦，咁我就掹住我朋友就喂走啦，上面啦，不如上面嗰層玩啦，有幾層嘅，上面嗰層玩。咁咪玩一下，又見到佢啦，又出現。跟到上嚟啊！我唔知係咪跟上嚟喎嗰陣時。唔係啦。唔係啊，即係咁咁啱嘅嚇。嚇咁跟住就佢過嚟主動就教我哋點樣玩嗰陣時。唔係，但係我想問你，你嗰陣時係咪做緊運動先？係㗎。即係你嗰時係舉緊嘢嘅。都可以咁講嘅。咁然後就教你啲正確嘅姿勢。係啦。咁你有冇諗過呢個茂利有企圖㗎？冇諗過。即係諗住佢真係喺呢度做嘢，真係埋嚟教你。同埋好熱心㗎，佢係。咁但係你阿 Peter，你係咪真係熱心先？即係如果對佢咧就有啲即係少少企圖啦，即係唔係企圖，即係想識佢啫，冇話即係哇我就要同佢咩拍拖，即係見哇幾得意咁樣俾，即係好得意佢見佢連嗰啲運動衫咧，佢都燙啦，我覺得好出奇啦。即係佢即係起骨有骨嘅，即係咧呢個人幾得意幾可愛咁喎。唔係啊，佢唔係可能燙運動衫，佢根本可能咁樣。新嘅。係咯，唔得㗎。好明顯地咯。係新定係真係新嘅。係真係燙嘅。真係燙。咁就諗住第日咧同你燙衫嘅。咦，燙啊衫燙得幾好啊，諗得幾遠喎。你下次好心燙多啲衫啦。咩事啫？我哋起大骨咁先去啊，跟住。少啊！唔係啊，其實阿 Peter 都有即係不嬲都有心去識女仔㗎啦。唔係即係有識，但係個問題係我唔係想同佢拍拖，即係依個係特別啲咁啊嘛，咁啊即係想咁老老實實啦，你未識佢之前，你喺 gym 辣過幾多個呢啲？冇啊，即係冇啊，冇拍過任何拖啊，同其他嗰啲係即係同佢係講啫我。係啊係啊話。真係冇，真係冇，真係冇啊，真係冇。我唔信。真係多謝。嗱，而家有啲咩咧同 Peter 拍過拖嗰人咧，而家即刻帶埋嚟。好啦，172-903。好熱心啊，教我啊，講嘢啊。好啦，嗰個肥肥地嗰個女仔咧，係啦，肥肥哋個女仔邊個嚟㗎？我朋友咯。咁朋友嚇，咁而家係咪用肥肥哋？佢到而家。好肥嘅都。仲未。好肥嘅，佢係我諗都聽到你係死。 60-70磅啦。仲未得啊？佢係好有恒心去做嗰個運動，但係做完就食得好勁嗰隻問下咯。君賢咪得咯。好啊，嚟啊，繼續啊。好啦，繼續啦，咁啊傾偈啦，咁點啊？你就日日去 gym，我唔係日日㗎。即係假日去或者一個禮拜去幾次，咁就識即係繼續。會成日見到好啦，啊！咁真係發生友誼係點？幾時啊？友誼。即係開始點樣追佢啊？係啦，拍拖啦，真係拍拖啦。點樣追啊？追啊！佢最初係大家冇咁嘅心態，我唔知有冇咁嘅心態，我係冇啦。咁我你嗰時有冇拍緊拖？冇。你咧？冇冇嘅。冇。冇啊！
你之前上一個幾時啊？年半前啦。年半前，你哋而家拍拖幾耐啊？一年。一年，OK，即係半年之後你遇到佢。係啊，OK，好繼續。好關鍵嘅呢啲嘢。一年就話結婚啦。係咯，所以真係你諗啊。結咗㗎啦，其實。結咗㗎啦。你個黃家強結咗。我仔讀緊國際學校。阿波嗰個啫係咪？佢有關我事。你唔講我就會。同學嚟㗎，我仔同我波仔係。好，繼續。講到邊啊？講到真係點樣撻着啊？撻着咁最初出街約出街嘅，咁就一齊玩，就冇乜特別嘅啫，因為佢單獨約你出街。唔係有一兩個先嘅。阿肥妹冇肥妹冇份㗎啦，因為跟住我又。拍拖就要跟埋去，咁真係好慘。攞到肥妹過橋之後就飛人啊！用唔完啦竟然。係㗎，嗰日之後冇㗎啦，即係阿肥妹已經係嗰日之後冇咗㗎啦，已經。哦，即係冇跟你再去 gym 㗎啦。冇出場㗎啦已經，因為大家時間唔夾啊嘛。 OK。咁跟住就係我介紹咗我嘅朋友嚟，即係我嘅同事嚟玩。即係你帶多個朋友去，你都唔敢單獨去。唔係，應該話玩 gym 嗰時，肥妹之後嗰一日咧就失蹤咗啦，已經即係冇出場啦。跟住好快咁樣，第二日我就即刻介紹咗我個同事嚟玩，女仔嚟嘅男仔嚟嘅，因為我同公司嘅同事係幾熟㗎有幾個，咁介紹嚟玩，咁我嗰啲男仔嘅同事咧就都好傾得埋喎，同佢。嚇，好傾得埋，咁於是乎有陣時會出街玩啦。你講佢唔係想 check 下嗰個係咪你男朋友嘅先咁好傾咩？係咪？都唔係嘅，都唔係我整嘅底先係第一件事係啊唔係你帶個男仔上嚟，你唔係你估到嗰個唔係啊，估到你唔係，即係嗰個佢哋相處方法一睇已經知你唔係喂，咁啦。但係個問題係你個同事係咪基嘅先？唔係，都冇咁話事咁問人哋幾？唔係啊！喂，阿哥。聽埋佢個取向啊！係啊，唔係啊，佢男同事介紹佢去做，咁佢同佢咁好傾，有咩咁好傾啊？你話？咁你不如問咗佢係咪基先咯咁樣。都得嘅，如果你真係發現佢敗，你點啊？晴天霹靂啊！好多大隻佬都會㗎嘛。仲正啊！唔係啊，你忍唔忍受得到個男朋友 bisexual 啊？唔得點得？唔得，我唔得啊！但係好老實話俾你聽，我已經查清佢底。其實係。佢即阿 Vita 即刻拖住佢隻手。好啦，咁傾下同我同事咁點啊？傾下最後出街冇特別啦，其實冇乜 feel 嘅啫嗰陣時都咁哇咁衰嘅。其實係咪想叫個同事俾啲意見你咧？想同事其實特登帶個同事男仔咁樣，睇下呢個男仔係點樣嘅。嗰陣時佢哋未感覺到佢追佢嘅，好似。你嗰時開始想追佢未啊？即係冇刻意嘅，即係覺得即係多好傾啲，即係呢個係呢個係我嘅目標啦。但係就冇話好刻意嘅。多唔多女仔上去？多好多。好多，點解你就係唯獨揀佢？嗰件衫起骨啊嘛都。係啊，其他唔燙。以後都燙衫。我唔使你去得啦，你要啊，你要啊，肥佬狗。你要燙衫啊！哎呀，唔好嘈啦，我得㗎。你繼續 Vita。講緊咩？係，咁樣點樣撻着咧？快啲去個撻着位啊！撻着，咁係咪佢一聲就要？我又出拋講嘢。咩啊？你講嘢話？咁拋啊！咩叫咁炮啊？即係咁拋。哇！好新喎呢個名。衰仔樂園㗎。咩叫你咁炮啊？好炮，即係講大話，講大話一係炮咯。哇！真係時下年輕人真係，我都勾啦而家。你真係炮啊你！真係你嘅炮啊你手腳哎呀！喂，點俾人講翻點撻就先啦？你約佢出街，我約哇咁拋啊！你真係。唔係，今有晚我收嘢㗎嘛，咁啊佢打電話嚟，咁啊即係其實係問啲嘢嘅啫，咁我跟住我話你有咩做？咁禮拜五定禮拜六晚嚟嘅，咁即係冇嘢做咁喎。哇！咁我哋出去啊飲杯嘢，即係順利咁樣，即係你問又好似朋友又寄又相咁樣，咁又再出街咯咁啊。你約佢。係最尾。點解你頭先話佢約你㗎？即係佢打電話嚟，我話。哦，咁你嗰陣時有冇對呢個男仔有意思先？佢話冇啊。哎呀！佢話冇。有冇先？有電話嘅咩？係啊。邊個俾電話邊個啊？打去個 gym 嗰度。哇！你仲要打？咦，你都幾主動喎！你未攞到人哋個電話號碼就打去專揾人？唔係，其實就唔關我事嘅，因為咧就話説佢做嗰間嘢又唔講得名啊嘛，佢做嗰間嘢咧就係講一個字啊，獅字嗰個。西西啊！我冇講過，有嘅。好似金魚缸嗰間啊？金魚缸幾金魚啦，咁就話説呢一間嘢就有好多報紙投訴，
咁就佢樓下貼咗出嚟，咁就係嗰個肥妹啊，又係咁。其實我就唔係我想打俾佢嘅，係我肥妹叫我揾佢，因為我同佢熟啲，佢覺得我哋成日傾偈。咁肥妹有一日就朝早打俾我，喂，不如你知唔知有冇見過有份報紙話投訴呢間嘢好寫得好勁咁樣嘅？咁跟住我話我冇見過，我唔係好睇報紙。投訴啲咩啫？投訴啲教練好中意乜都講㗎，係咩？掂咁啊講到係啊，即係攞人錢嗰啲咁樣樣。好勁啊！總之嚇，咁跟住佢問我睇嗰份報紙，我冇喎。佢話我今日經過見到佢貼咗喺門口，咁我話但係好似1-2日前嘅報紙。咁我話咁我點揾翻俾你？佢話咪揾呢個影印俾我咯咁。咁點解肥妹咁想知咧？佢好八卦㗎咯，就係因為阿肥妹。其實肥妹係咪想對佢有意思？係咯，佢撩肥妹先㗎嘛。係啊，肥妹又唔抵得。係啊，肥妹真係慘唔係肥妹真係慘，唔係點解肥妹咁恨知道肥妹？都經過呢個階段，做得肥妹要預咗呢一步，真係慘，即係快啲減向全世界肥妹致意啊！應該。好，繼續。即係你身邊咧，靚女一定有個肥妹同學，肥妹同學就中意。揾佢蹬住啊嘛，梗係 contrast 啊好嘛。坎坷啊，肥妹一條路。好啊嘛，荊棘啊，直情係。咁肥妹想知道嗰單新聞，係啦咁啊叫你，點解肥妹自己唔打啫？佢唔識佢嘛。哇！佢第一次撩肥妹。係咯。佢就講嗰幾句啦，跟住就成日同我講嘢啦，變咗。哦。即係後期我同佢嘅。開咁啊！好啦，夠啦，得啦，得啦，行開啦。佢唔該行開。咪繼續跑，繼續跑嘅啫，繼續跑。肥妹繼續跑啊！冇落七，冇停啊！冇唔落7-80磅都唔好同你講嘢。我都咪使指我同你講嘢，激勵肥妹啊嘛。咁好啦，咁跟住你打俾佢。咁就係問佢攞報紙啦。哦好啦咁佢話冇嘅，咁於是乎就係咁樣咯，就話約得唔得閒啊飲嘢啊，咦都好喎，因為其實我話冇乜所謂嘅。哦，好啦，跟住佢哋發展如何咧？出到去食飯點咧？我哋新聞之後再繼續。阿 Peter 同埋阿 Pink 同埋黃家強同埋阿 Paul，咁我哋講到邊度啊？因為搞得太耐。真再講過，重新嚟講，頭先黃家強幾衰啊！佢話：你唔好笑啲肥妹啊！你近時都係嗰個肥妹嚟嘅。佢話：我話俾你聽，而家好凍，佢唔怪之咁凍啦。咁佢又唔着褸喎。咁我話：點解你唔着褸？你知道幾壯㗎啦？咁佢話：我唔係，你好多油喎咁。佢好大個肚腩嗬，咩係突啊？晒出嚟咁啊！收咗好多啦，已經。係嘛？你最 fit 啊你咁多個，我想知嘅。哇！你咁都得。好啦，繼續。無啦啦點知人 fit 啫？啊！你呢個肥妹啊，真係。我想知啊，我係鹹濕咁啲。點啊而家？唔俾女人鹹濕㗎？你真係啊！淨係得喂打電話俾我哋172-903至909投啊 Peter 同埋阿 Pink 嘅一票啊，唔該。好啦，頭先講到就係你打俾佢。話問佢攞翻嗰張報紙睇嗰個 fitness centre 嗰個即係嗰啲醜聞，咁然後你就開始約佢街啦。咁你唔驚即係賴嘢咩？即係你唔驚即係失敗咩？即係約佢去街。出我哋去咗一次，跟住即係點啊？都好單獨啊？嚇單獨哇！嘅，即係咁單獨㗎。即係點啊？當朋友咁，即係點啊？唔係之前已經去咗一次㗎啦。嚇唔係去咗一次，跟住之前去咗一次先。哦。唔係，依今次咧打電話去嗰次就第一次嚇正式出街。嚇！咁你覺得好 casual？即係大家即係點啊？當朋友咁樣認識下咁樣，即係由朋友再深認識少少。係咯。咁去咗幾多次單獨之後就正式佢跟你啊？跟住第二次咪即係點啊？交。第二次就跟啊？唔係叫。你點樣表明你自己態度？係啦，追佢嚇，好嘢啊，科學嘢啊。係啊，要學嘢。唔係之前都識咗好耐，教佢玩咗好耐，我先即係正式約佢出街咁嘛。即係咁第二次咁樣嗰陣時，咪搭即係搭的士送佢翻屋企咁，搭佢膊頭咁啊，即係。係咗。當得啊！你以為？係咗。咁啊係咗啦，得咗咯喎。得咗啦。得咗啦。阿拼都覺得係係咗。係咗啦。係咗。咁你同佢第二次去街，你點會突然間會有 feel 咧？唔係嘅，因為係唔係嗰段時間咧係好長嘅，其實都即係可能都成2個月咁樣嘅啦。應該哇！咁啊叫長啊！咁你就係咪喺呢2個月裏面，你忐忑不安，仲唔想啦？嗱，仲唔約我去街啦？你仲冇，係因為呢2個月裡面咧係成日會見面嘅機會好多，咁同埋大家傾偈我會知道佢個人係點咯。係嚇。嚇。咁開始會有少少了解咧。嗯。咁就會好啲咯，慢慢啲 feel 會多啲咯。嗯。咁第二次佢搭住你膊頭之後。都唔係第二次嘅出街，出第幾次第三次定幾次咁樣啦，出咗街幾次嘅，即係叫單獨出街。咁佢一搭你膊頭嗰時，你第一下係咪諗？其實咧應該話，我哋去街嗰時就我哋2個去
吧嗰度飲酒嗰陣時。即係兩分酒意咁就嚟啦。咁唔係話咩嚟啊？即係搭膊頭啦。樽啫，冇咩。佢好渣啊飲酒。我唔靠呢啲嘢。咁我飲咗好多支嘅。唔靠呢啲嘢。反而你飲嗰個，你碰醉咗佢就送佢翻屋企。係啊，然之後我送佢啊。其實你搭我膊頭先，因為佢飲醉酒，所以要俾人扶住。哇！乜你咁炮㗎你？你咪仲識用啊？識用啊！嚇咁跟住點啫？哎呀，快啲到肉啦！就係的士搭膊頭係咗咯。係咗啦，咁手係咯手石啦、拖啊嗰啲啦。咁你要講個 feel 係咪係咗？唔係係咯，係咪係咗？嗰種式係。唔係你係咗之後，咁你話咁你咩意思啊？你而家咁係咪真係拍拖？唔係嗰陣時因為講啊？平靜，因為大家都醉咗咪，實真係醉。跟住我就話係咗，因為醉咗嗰時講係咗咁樣咧。你自己 VO 即係即係 voice over 係咗㗎啦。其實我覺得佢醉醉地咁咪順便咁樣即係話，即係可能佢係即係開心嚟嘅。即係點啊？好啊，咁搭完膊頭之後，咁但下一次出街點咧？即係好自然咁就拖手啦。冇咩，即係嗰陣時係最尷尬嘅咧，即係你又好似係，又好似唔係咁。因為醉咗就唔敢好承認嗰樣嘢係真嘅。係，雖然只不過係一個搭膊頭，雖然只不過係啦，真係承認嗰次係真係幾時啊？真係承認，隔咗幾日咯。隔咗幾日啦。咁點啫？點？咁我送到佢翻屋企。其實經過嗰晚之後咧，大家有冇啲 feel 即係諗住對方啊咁樣嘅？都計多啲啦。即係成日因為你掛住嗰個情係形。㗎嘛，你唔會諗㗎嘛，即係搭咗膊頭就怕姐都係啦啩。你哋真係簡單啊！係咯，佢怕你跌啫嘛。千祈唔好亂咁大膊頭話俾你聽，人搭就係㗎啦。係啊，你食完麵啦係咪啊？嚇！我其實戥你開心㗎，破。點解如果真係點解？唔開心咯，咁唔開心咩？靚到咁，好過係我啊！轉過嚟呢邊又真係。調翻個頭嚟喺度望。嗰邊啦，問翻嗰邊啦。拎翻轉頭先，好繼續。講完啦。講完㗎啦咩？冇理由咁簡單㗎喎。係啊，嘴啊咁嗰啲都有㗎，拖手啊、嘴啊，即係咩揾到時機啊。咁啊喺屋企咁樣即係。喂，你已經上到佢屋企啦，你自己一個住㗎？邊個屋企啊？我自己一個住㗎。你而家係咪同人居㗎？唔係。唔係。但係攞唔攞晒嚟吧？啱我嗰種啦。即係你一不嬲都係自己嘅住。幾亂。咁你已經惹佢上嚟屋企啦。招惹埋。好自然，你送佢翻屋企咁有時即係。coffee 咁樣。即係你初頭識係唔想走、唔想分開嗰只㗎嘛？即係難且難你你係咪叫佢上嚟坐下先？咁送到上嚟嗰陣時好自然嘅喎，入屋嗰下，喂入嚟，即係好平常嗰種咯，唔係仲係老土氣嗰種㗎嘛，好似一種年輕人嘅心態，喂入嚟啦坐下先嗰啲㗎嘛。即係你叫。冇講過嘢㗎，好平靜嘅人哋話，即係暴風雨前夕啦，自覺咁就行埋跟埋上去㗎啦。唔係嗰啲，始終朋友嗰種咯，唔使嗌嘅，即係唔使話喂請入嚟坐唔使㗎嘛，即係我可唔入㗎咯，可入先我添，即係嗰啲。唔係啊，都會有一隻話，喂上屋企嗰隻 feel 㗎嘛，即係嗱你送到佢屋企門口，咁你知，喂你一定係預行晒有嘢發生㗎啦，喂你招惹得佢入到你屋企，你真係當真係你咁純情。咁未必嘅，嗰啲嘢咁樣。嚇係你就係，阿波你肯定係。佢話未必，我話招惹到一個男仔上嚟屋企啊，冇嘢發生嘅咩？即係咁純情開始拍拖，咁我阿婆就另類係，佢就係啊！你明唔明啫？其實嗰段時間啲女仔咧會睇個男仔嚟到我屋企又會搞啲咩咁樣。係咯，觀察。係咯，擒青咧嚇。實係有隻嘢 set 預行咗㗎，你個心底裏邊實係預行咗佢究竟今晚點咧咁樣樣。有底線喺度啦，一定。係有個底線。如果佢呢一下咧，我就一定呢一下。走嘅咧，我一定咩？即係如果我個底線啊，點都唔瞓㗎啦，點都唔除衫㗎啦，咁你都去到邊？唔係啊，你係咪有先？係咪先？真係好正常咁，你有冇啊？冇你又冇嘅，真係。強烈咯，可能冇你咁誇張咯。邊係誇張？唔係啦，我哋咩話咩話？你咪遇到好遠㗎啦，已經。諗到最後嗰樣嘢。點分手好？最中意呢樣嘢。我係冇遇過。點會冇啫？嗱，佢三個都咁講話有嘅女仔。冇諗過。我講個遇嗰樣嘢咧，就係話咧，即係觀察下佢之後將會做啲咩啦嚇。咁如果個男仔係冇做任何嘢，一個女仔覺得安全感啲咧。哦。係啦，就因為冇做過任何嘢啊嘛。咁但係嘴嚟喎。
我都冇講過再咁咪你樣。第一次咪屋企咯咪。就係我講入屋嗰陣時啊嘛，嗰陣時點樣入屋啊嘛？咁我正常如果入咗屋之後咁咪坐啦，咁因為我又養兩隻貓咁樣叫做成身貓王嗰啲，咁啊有幫你掃佢。冇咁快，咁跟住玩貓先啦，首先喂幾得意喎玩貓咁玩玩下，你坐梳化得兩個位又唔係大啊，坐得咁埋，咁跟住主動啦。你話特登買張兩個位坐訂咗啦，臨時前一日揾張兩個位坐吧，揾一張對得張凳。趕貨啊！其實係圓形一個位嘅。你做錯嘢啦你啦，仲有趕起貨。係攤得嚟瞓嗰啲位。好，繼續。咁兩個位就坐得咁埋，又傾下偈咁玩下貓，啲貓跳嚟跳去咁樣又，咁咪自然咁你點啊？越坐越近咁樣，即係點就嘴落去啦啊？即係點啊？就攬一攬佢咁樣條腰仔咁阿 Peter 會唔樣。會咧喺佢屋企咧睇下有冇第啲男仔嘅相咧？咁即係觀察。冇，即係第一日就其實西榮有㗎，我諗。係啊，西榮細心啊。即係其實第一日我自己都好，即係唔知點啊，即係唔知走好啊，定係即係唔知佢過夜啊！咁快㗎，走好定唔走？即係唔知即刻走好定坐一陣啦好啊？你咪即係好得我啊！啊！即係我以為你已經攞兩條老底出嚟，我擺喺你屋企啊！走嗰時有冇？走嗰時有冇特登留低啲嘢喺度？我還翻俾你。雷霆881，叱咤903，吳君如 Beyond，娃娃打到荔枝，結婚萬歲。好啦，講到過夜啦，決定過夜啦。過夜啦咩？人哋話唔係啊，佢攞啲咩出嚟啫？攞啲底出嚟啫嘛。錫都未講就過夜。係啦，錫啦，咁錫啦，錫咗幾耐啊？錫一錫即係咁。即係掂一掂嗰啲咋？冇深入咁錫。咁第一次咁啊，錫一錫咯，跟住咁啊，再攬下佢，咪錫多少少咁啊。咁就走啦，係啊，嗰晚走啦。咁就咁開始就好甜蜜咁地拍拖啦，就拍咗一年啦。咁嚇？拍咗一年，你話頭先拍咗一年拖㗎嘛？一共拍一年，係咯。係咯。嗰個係開始嘅啫，喺一年裏邊發生好多嘢。係啦，有咩嘢發生過咧？即係喺中間裏邊，係啦。跟住即壞事激啊，定係好事激？係好事機又有，壞事機有。咁你哋拍咗拖幾耐先發生咗關係咧？咩關係？超友誼關係。咁啊，超友誼，你講。拍拖拍咗啊？幾個月啦，幾個月？係啊，咁就嚟啦。咁嗰晚點㗎？咁啊！咁我熄燈咯。喺你屋企定喺佢屋企啊？行雷閃電。喺邊個屋企啊？我梗係佢啦嘛，係啊係啦，佢自己一個住。你同屋企住㗎，Peter？嗰陣時我就住我家姐嗰度。哦，所以唔係好方便。好啦，咁喺呢兩，你咁我啲私人嘢我哋唔可以太深入嘅，即係呢始終都係即係樂趣係咪先？幫到佢哋啦。好啦，跟住喺呢年裏邊咧，你哋有冇發生過分手啊、嗌交啊？即係哇，即係覺得都唔係佢嚟嘅咁有冇啊？嗯有冇醞釀過分個手啊？嗌交就有。嗌啲乜嘢啊？你哋通常通常咁佢外國翻嚟㗎嘛，咁佢啲諗嘅嘢同我諗即係嘅嘢懶鬼仔性格嗰啲係咪？佢唔係懶嘅，佢係佢咯，即係唔同嘅。譬如話佢好真嘅，佢個人係，嗯即係有啲咩唔係咁樣，佢就會咁講。咁嗯但係我就會覺得乜你咁講㗎？例如啦，例如好直咁插埋好直啦，係啦，好直啦，即係不論你係公眾場合或者我同一班朋友一齊，即係佢覺得唔啱，即係唔俾面就唔俾面佢就會個人感受嘅講當然唔話你朋友嘅係好大聲，係會可能面口有啲問題咯，你會覺得哇黑面嘅咁樣，即係哇俾面好咁大班 friend 喺度，即係會咁咯嚇。咁佢唔中意做，可能會佢黑你面啊！總之坐喺度就黑面。你為咩唔開心啊？哦，咁有時如果即係點啊？你唔中意人猜妹佢啲朋友係咁。唔係，我諗唔係唔開心係咪？即係冇乜嘢講咪坐喺度咯，唔出聲就以為黑面啦，即係係咪點？啊？有面口有問題嘅黑面。即係因為係嗰啲係佢嘅朋友，你覺得冇話題？唔關事，唔關事。咁有時佢哋嚟打牌咁樣，即係咁我要即係點啊？打到你一定唔中意打牌。嚇，我唔係好中意，即係我唔介意佢哋打牌，但係就打，即係全部係男仔嚟嘅。咁即係如果你有個女朋友，全部係即係朋友都係男仔，即係走到你屋企仲大聲過你，即係我坐喺度，即係佢屋企冇大，我咁坐喺度睇書咁樣，即係點啊？即係點啊？即係有時覺得
即係我私人嘅地方，即係覺得自己私人，即係你玩到11點、12點咪收，即係仲要係玩到12點。即係唔識做，你覺得佢班朋友？即係咁呢啲唔關佢班朋友事喎，係阿 Pink 唔識做啫喎。係啊，唔係即係。即係冇時間陪你，你覺得咁夜啦應該走啦，留翻啲時間俾我哋兩個係咪咁樣？係咯，即係佢應該係嬲佢，唔係嬲佢啲朋友嘅喎。咁即係我其實即係點啊？係我總之係唔開心，即係冇話特別嬲邊個，只不過係明白即係嗰啲。有冇女仔俾你睇下？係佢最中意個女仔就算啦，係咪啊？女仔擔埋走我冇所謂。唔好男仔，我仲諗咗兩餐茶添啊！誒阿 Mary 你飲杯咁啊！誒跟住搭住嚟膊頭，誒打呢只咁樣。喂，我哋睇下佢12點會得票支持率先。係好高嘅，Yes 咧就係86%，No 咧14%。好啦，繼續打電話俾我哋1872903至909投你哋票啊！12點30分。天氣報告由新馬里奧餐廳贊助播出。本港地區嘅天氣報告，天晴非常乾燥，早上天氣寒冷，最低氣温約莫11度，新界會再低1-2度，日間最高氣温約莫16度，吹清勁北至東北風，初時離岸海域及高地吹強風。12點嘅氣温係15度，濕度係31。展望星期5同埋星期6持續天晴同埋乾燥。新馬力就有第10位嘅 NT， 第9位嘅 DSC， 第8位嘅 Circle， 打孖嘅第6位 Band 同埋 LMF， 第5位 Black Box， 第4位 Pride， 銅獎 Sand， 銀獎 Deadlip。好啦，呢個時候咧，好想請上一年組 band 時間組 band 選舉嘅金獎得主上嚟同我哋頒今年嘅金獎 Beyond。第2屆組 band 時間組 band 選舉最受歡迎組 band 樂隊金獎。多謝組 band 時間啦，我又估唔到啦，攞到咁多獎，多謝你哋嘅支持啦，出年繼續努力啦，開心咯，多謝投票嘅朋友咯。第2屆組 band 時間組 band 選舉經已順利結束，恭喜晒所有得獎嘅樂隊以及樂手，特別要多謝當晚 Beyond 嘅傾力演出。做 band 選舉呢樣嘢，我覺得幾緊要下嘅，咁俾到每一隊樂隊咧，即係有個機會去發表到自己嘅嘢啦，同埋喺呢個場合裏邊可以睇到究竟現在有幾多樂隊喺呢個香港樂壇裏邊啦。希望大家都有前途啦，真係。留意今個星期日下晝5點至7點，第2屆組 band 時間組 band 選舉頒獎禮錄音轉播。熱愛所有903狂熱，熱愛所有903狂熱。雷霆881，叱咤903，吳君如隆重推介 band 壇新貴 Steve Wing and the Poor Boys， 哇哇哇打到嚟支結婚萬歲 ，Thank you，well done。哇哇哇打到嚟支結婚萬歲，你的傻哥哥大召集，8號傻哥哥，係嚟自結婚萬歲嘅出線代表阿輝同埋 Rosanna 水景輝。沒有了你，沒有幸福快樂，不在乎餐餐公仔麵，只在乎天天都相見。你說愛應浪浪漫漫地寫上人性前面對話，常期待愛你更應熱熱烈烈地，平日無事仍靜鮮花，但我不懂花
哇！呢個水景輝曾經參加過我哋娃娃結婚萬歲過關嘅一 pair 新人啊，就係佢老婆咧，就係叫翻版婉瓊丹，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但係好難聽咯，翻版婉瓊丹。好啦，如果就大家想參加呢個娃娃結婚萬歲嘅傻哥哥歌唱比賽咧，就可以去加州紅螺標價嘅，記住加州紅螺標價24號咧，我哋有一個大比拼嘅。以分享作支持，商業電台賀歲賀歲賀賀歲！好啦，而家12點半，我哋出多兩個 number， 喂，出多兩個 number， 8同2之後。1號，跟住咧，6號8216嗱，身份證號碼有82嘅16咧，就可以打電話嚟我哋1872903至905。但係我要補充一句，就係唔係一定係你嘅身份證 number 嘅。如果你朋友或者你親戚，所有你識得嘅人都係有呢4個字，你都可以打電話嚟。咁只要我哋對到身份證就得㗎啦。8216。8216報時12點37分，而家嘅氣温係15度，相對濕度31%。新華旅遊春節精選，土耳其10天團，參觀蓮花堡、奇石林、伊斯坦堡，又上正宗土皮舞，好好玩啊！牌照號碼350196。咁好笑口，又攞到咩着數啊？錯，係攞到咩 extra 着數至啱。咁巴閉。而家去 extra 上台有6款至 hit 零機價手機任揀，預繳費都係1600蚊起咋。全城至低噃。未講完啊，仲送2個月零月費，想提早轉台咩？即刻醒多你300蚊跳槽費優惠添。咁咪即係1個月68蚊130分鐘。喂，呢頭最近嘅 extra 鋪喺邊㗎 ？extra 智醒你嘅 PCS。而家去 Shell 入油，用38蚊就換到張價值50蚊嘅慈善首創版2拍卡啦！越嚟越多電子咪錶要用2拍卡俾錢，你梗要翻張旁身啦！快啲去 Shell 換翻張2拍卡啦，慳12蚊咁多，係 Shell 自有咋 ？Shell 自可信賴。掛住我，唔掛住我，掛住我，唔掛住我。掛唔掛住你？啲花瓣點樣話到俾你知啊 ？Interflora 呢一紮就可以啦。小姐送玫瑰花嚟嘅，簽唔簽收啊？係 Eric 喺香港訂㗎，佢仲係掛住我㗎。認住 Interflora 國際花商協會黃黑相襯手執鮮花飛人嘅標誌訂花，無論掛住嘅人喺邊度都為你送到。想知邊度有 Interflora 會員花店？打28149074問下啦。互動電台睇互動電視，是日重點推介風波裏的茶杯。幼稚園無牌辦學，教育處處長羅范椒芬點解釋？結婚萬歲，情侶 Jan Carrie 辦公室談戀愛獲得最後勝利。森美變態樂園，森美小儀的心願，香港有個迪士尼樂園。隨時隨意互動電台睇互動電視，申請熱線1833-233。雷霆881，叱咤903，吳君如、黃貫中、黃家強、葉世榮、黃貫中、黃家強、葉世榮、黃貫中、黃家強、葉世榮。咦？有冇講漏邊個？哇哇哇！打到嚟自結婚萬歲 ，Beyond。8216呢4個 lucky number， 我哋而家咧就預備咗2條問題。第一條問題咧就係你可以讀得1萬蚊，第二條問題咧就係答中咧就可以喺2月14號咧，即係娃娃娃結婚萬歲嘅 party 咧，大家有一圍酒席嘅。好啦，首先接聽第一個電話。喂，係你叫咩名啊？華女。華女啊？你朋友有8216定係你有啊？我有咯。你有 ，OK。好啦，聽住落第一條問題。佢哋今晚參加呢批新人嘅名係乜嘢？Pink 同 Peter。點串 ？PIN。PIN。Pink。Pink。PINKY。Pink。粉紅色啊？點串啊？粉紅色啊？PIN。PINK 啊。PINK 啊。OK， 呢個係我自己多餘問你嘅啫，即係只要你答到 Peter 同埋阿 Pink 咧，已經係答中啦。好啦，恭喜你，你有1萬蚊，開唔開心？好開心。係咪好開心啊？你隔離邊個嚟㗎？你隔離邊個嚟㗎？我隔離神秘人咯。神秘人？點解啊？我啲 friend。哦，咁你同啲 friend 去食飯咯喎？食飯食宵夜。係啊，攞1萬蚊去食宵夜，食晒佢啊！多謝晒喎。好啦，多謝你嘅電話，拜拜。拜拜。好啦，第二題問題。就係喂，阿 Jo，阿 Jo，係冇1萬蚊咯喎。哦，唔緊要。你知㗎啦嘛？係啊。有酒席喎。哦。好啊。好。佢哋2個喺一
達咩地方相識嘅咧？即係 Peter 同阿 Pink。健身室。健身室冇錯嘅，係咪？係嘅。好啦，咁你係得到2月14號哇哇哇結婚萬歲嘅一圍酒，恭喜晒你，拜拜。雷霆881，叱咤903，吳君如 ，They are the beyond， They are the beyond， They are the beyond， 哇哇哇打到嚟之結婚萬歲。特登嘅，呢黃家強，搞到啊！好啦，頭先咧就講到邊度又唔記得咗。講到佢兩個嘴完之後點啊嘛？唔係去到上埋床上埋床係上埋床。跳過咗嗰度。跳過咗啦！嗌交係講到嗌交，佢就唔中意打牌。係啦，唔中意淨係得男人喺屋企打牌。我都覺得情有可原。如果係我嘅，我都會黑面。點解啊？喂，大佬。嗰個我屋企嚟㗎喎，佢屋企嚟嘅咋？係咩？佢屋企啫，女人屋企啦，係咪？我係女人嚟啊嘛，係咪先？咁即係俾翻種薄面。唔係你頭先咧收咪嗰陣時，我記得你哋好多嘢講㗎話，唔知你哋兩個阿世榮同阿 Paul 好多即係意見。我阿榮想諮詢下佢啲擺酒嗰啲嘢啫。攞下料啫，廢啊！你即係大家即係交換意見。呢度會送多啲橙嘅咩？你真係會擺酒咩，世榮？我應該要嘅。真係啊！為咗乜嘢啊？因為屋企人會開心啲啦，即係孝順仔。即係。你係獨仔啊？我係大哥。大仔哦。獨仔啊！即係得你一粒仔啊嘛。係咯，咪獨子咯。獨子。獨仔咯。係啊。好獨㗎。好啦，頭先講完擺酒，唔係講完呢個打麻雀，唔係都關擺酒事，發脾氣。咁佢有咩脾氣令到你又即係佢仲有啲咩你哋唔滿意或者你唔滿意佢？唔滿意咧就係即係佢嬲係。佢嬲當然係應該啦，咁但係就話，因為我作出我嘅解釋咧，就係話我基本上唔係成日打牌嘅，即係唔係話好難賭啊，成日每禮拜打幾回，我唔係咁都唔睇啦。我諗我係幾個月先打一次嘅，同埋啲朋友係喂突然之間好咗打牌，但係唔夠㗎，而我都識嘅，咁就個個都好中意上我屋企，因為冇人啊嘛，咁啊嚟啦是但啦，冇乜所謂嘅。咁啊嚟到打得，咁你知其實我係做陪襯品嘅啫，我係做洗牌搭牌嗰個嘅啫嘛，同埋輸錢嗰個啦。咁啊唯有應酬你生活。即係嗰啲係你好朋友嚟嘅。好同事咯。即係中意圍埋一齊玩。係啊。喂，但係你知唔知咧？男人㗎啦。係咯。喂，其實Peter 可以打牌嘅時咧可以瞓覺，咁啊冇事發生。但係屋企細啊嘛，佢話好嘈係嘛？嘈咯，主要都係嘈咯，其實。同埋你咪攞啲 dumbbell 出嚟揈佢哋咯，之後舉緊嗰時咁啊，搏暈幾個咪算咯。即係可能初頭相識咧，嗰段時間係較為初段時間嗰陣時，大家即係想多啲時間一齊。係即係你啱啱放工咁樣諗住啊，大家可以即係可以少啲，咁佢都係話幾個月一次，咁你排1年唔關事，即係唔單止淨係打牌，咁佢有啲朋友得閒，佢中意煮啲飯俾啲朋友食啊。即係叫啲宵夜啲朋友上嚟。係啦，係有啲朋友上嚟，即係好似當佢佢又好好人，好似工人咁使，即係我。唔係應該我要講翻，我咧就係咁你又唔識好好客㗎你。係啊，你講得好。你老老實實你又唔識做。我好好客㗎應該話，同埋我係好中意整嘢食嘅就真嘅。咁你知兩個人整嚟整去整乜先得㗎？係咪先？啲整乜？即係唔可以整多嘅花款。咁但係你唔係 enjoy 二人世界嘅咩？咁當然有啦，但係其實唔係成日上嚟嘅。唔係，但係咧喺我呢份問卷嗰度咧，阿 Paul 最不滿你3樣咩嘢啫？係咪阿 Peter？阿 Paul，我原來我心底裏面係一路有你嘅。阿 Peter 咧就話第一個。大洗、大食、大飲。哇！又係呢個幾棘手喎。大食。一啲咁嘅女人大食都幾驚喎，真係食嘢。搞清楚，我幾大。我叫煮幾味啊嘛，咁梗係大食啦。即係大把人食啊，大把咯，即係大把人食咯，即係好多。佢好難飲㗎。都幾中意飲酒，真係啊！飲就唔係好中意，因為我做嗰間公司係多數係大陸嗰邊，我就會慣咗成日但係啊，即係要應酬㗎，同啲大陸客嚟到香港，咁我哋做秘書嘅，同埋個老細就要出去咯。哦，咁就飲到好勁㗎啦已經。如果你真係醉咗就做唔到嘢，所以你好練到個酒量好好。好不自覺㗎飲酒，唔使練，即係唔會每日擺10幾罐自己度飲咯，係你成日就去，你就會飲到翻嚟咯。咁點啊？佢飲醉酒冇麻煩過你先？有時佢會即係點啊？唔係咁開心咁，有時會即係有時情緒咁樣。我都即係如果你用酒
飲完酒之後你自己情緒有問題，即係解決唔到而喺嗰個時候發泄或者咩唔開心，我覺得即係會影響到人。即係你即係理智嗰時可以有嘢解決啊嘛，你唔理智，你一飲醉嗰時咧，佢會有啲咩咧？最恐怖。即係有時會覺得我即係點啊？有時我個人都即係我較為獨立主義嘅人，即係有時我覺得我唔即係點啊？即係佢有時覺得冇咩安全感咯，同我一齊咁樣咯。即係有時覺得佢見我，即係有時我嬲我就行咗去咁樣，即係唔氹翻去。即係我唔係咯，佢呢度話最不滿意你3樣嘢，其實寫咗一樣啫，就唔細心，係咪就係呢樣嘢咧？又係啊，係咪？係㗎，佢唔會係咯。獅座男仔係唔細心。可能咩話咩？個獅座男仔普遍都係冇咁細心。你係獅子座啊？哦，唔係喎，獅子座細心㗎喎，細心㗎喎，係啊，好温柔喎，粗心大意。專唔專一啊？另外講啦。獅子座其實專一㗎。唔係啦，專一。我係獅子座。你無非想講我啫。唔係我講男人啫。即係唔細心，佢點唔細心啊？就係嗰啲發脾氣、反面。唔細心啊，譬如唔記得你生日。因為有㗎呢個。喂，拍1年拖已唔記得冇搞錯。唔記得生日定係唔知啊？我問佢。即係唔係冇唔記得生日，只不過佢問翻我唔記得咗個日子啫。即係佢生日嗰日我你係一個突擊檢查，突然間問佢好似生日咁樣。係啊，我即係有人無端端答到，你知唔知幾生日㗎？其實咁樣咯，其實就講過㗎啦。你哋拍咗拖1年係慶祝過幾多個生日先？一個咯。一個都唔記得。係啊。你嗰日係提佢添啊？係咪？嗰日係之前㗎啦，即係就嚟。嗰日就冇唔記得，但係就得閒好似 check 下我咁啊。你記唔記得啊？獅子座。我獅子座記唔記得咩？記唔記得你女朋友？梗係記得啦。你記唔記得？梗要記得啦，想死啊嘛！你記得阿強？我唔記得。佢想死原來。就係呢樣嘢。到時俾個驚喜佢好好多。喂，但係咧，Peter 有嘢懺悔喎。佢話咩？竹星妹摸大髀，我冇反抗喎。我知㗎，呢個好誠實，佢講嘅。咩叫竹星妹？即係嗰度土生土長嗰啲咯，美國翻嚟係嘛？咁摸你大髀。咁我哋一齊出去飲酒睇嗰啲睇音樂會咁樣，即係間酒吧入邊咁啊。咁佢係咁行到好埋，咁我出嚟話朋友咁我先同佢去，即係有另外一個男仔嘅，即係一齊嘅咁3個人，咁我行咁走嚟坐，越嚟越過分咁係咁出下咁擺手。摸大髀啊！摸你大髀啊！係啊，咁我出嚟嘅朋友。外側定係咩？你着短褲啊？唔係長褲。內側。咁越嚟越過分咁啊！咁我出嚟當朋友嘅。係你啲朋友定？但係你話你冇反抗，你係咪有啲反？嗰次我即係當朋友。即係朋友咁摸你，你點解覺得怪啊？唔係即係我以為即係有時佢。咁佢睇唔到，佢睇唔睇到啊？佢睇唔睇到？咁使乜同佢懺悔啫？咁我同佢講。懺悔係自己人哋唔知㗎嘛。唔係咁咧，我點解我覺得好得意？我就同，因為我咁有3個人㗎嘛。咁有3個人㗎嘛，咁啊另外咧，佢哋送我搭的士翻咗我屋企先，跟住佢哋2個人咧。再翻去屋企，咁我朋友講話嗰個女仔又咁樣，即係好似做同一樣嘢嘅俾佢。我又捽你朋友大髀，咁我覺得好好奇。兩隻大髀一齊捽都幾好。見大髀一捽咁樣。咁我係好好奇，咁我就講好當笑話咁講啦。哇！原來佢係咁嘅女仔，原來咁樣，哇！原來佢咁搞。咁你之前識唔識呢個女仔㗎？我未見過。咁佢使乜懺悔啫？佢都唔嬲。唔係我唔係即係點啊？唔係我嬲。我講咗出嚟，佢就即刻嬲啦。係啦，佢又嬲啦，我就其實我完全冇。因為其實唔係即刻嬲嘅，佢最初同我講嗰個版本唔係咁㗎。佢話咧佢同我就話佢同我講咧就話我去玩啦，我知佢嗰日去聽個音樂會啦。咁跟住佢就我都知道有呢個女仔在場嘅，因為之前講過睇過啦。咁跟住但係佢同我講翻嚟就話嗰個女仔就有意思。我話咁你點啊？咁跟住話冇嘢，我梗係冇嘢啦。即係佢係咁嘅版本同我講咯。但係跟住隔咗一陣，好耐㗎啦，都幾日㗎，至1個星期，佢先至無端端再講翻其實嗰個女仔咁就講翻以上嗰個捽大髀事件。因為1個星期後我先聽翻我朋友嗰度聽到呢件咁嘅嘢，我覺得好笑又好奇。哇！咁跟住咁我嬲就係話，如果你唔中意，咁你冇人反抗，即係人哋會誤會㗎嘛。我覺得，即係嗰個女仔有意思先會咁做㗎啦。咁如果你唔發覺，咁即係你都有意思，即係默認㗎咯變咗。咁所以你啦。咁當初我係冇咩。咁佢見個個都捽嘅，算啦。係啊。即係佢有咩嗜好咧？捽得好舒服咧。你識唔識捽先？你識唔識捽先？你而家想俾人捽啦，黃家強。好啦，跟住咧，阿 Ping 咧就話要向你懺悔一件事，就成日要用對方即係你嘅好多錢買啲唔實際嘢，即係佢使你錢㗎原來。即係我幫佢手啊！有時幫佢手使錢嚇。唔係幫佢手，即係經濟上幫佢手。因為我自己住要有交租㗎嘛。
嚇，咁交租喎。但係聽講你有錢女嚟喎。唔係啊！你聽邊個講啊？嚇？聽邊個講啊？聽人講啊。聽講啫，冇人證。唔係啊，聽講你屋企有錢噶嘛？屋企唔代表我有噶嘛，我自己出咗嚟㗎啦嘛。哦，即係你冇問屋企攞錢。梗係冇啦。即係你又要搬出嚟住，咁啊唔夠錢使。都其實唔係夠唔夠，不過可能佢成日會喺我屋企嘅時候，佢會覺得唔好意思咯，就不如交租啦嗰啲咁。哦，其實而家佢大部分時間都喺你屋企㗎啦。可以咁講咯。哦，即係搭食搭住。冇搭食嘅。咁我買啲唔知咩嘛？佢咪唔等使嘅嘢。其實咧就係話我梗係覺得等使啦，我中意。譬如咧。點唔等使法啊？講一兩樣佢呢度唔等使係佢認為唔等使啫喎。係咯，咩啫？譬如話好靚嘅嘢咯，譬如一件嘅擺設，我覺得好靚，我好中意，我買。佢話都唔係用，又唔係食，又唔係乜嘢嚇，點解要買嚿咁嘅嘢喺度咧？咁就叫唔等使咯。即係呢個生活嘅咩嚟㗎嘛？享受嚟㗎嘛。即係。但可能佢會覺得就你經濟上有啲問題啦，已經又唔係好多錢啦，就即係佢又使緊佢錢買啦。唔關事，其實唔關事。自己嗰啲錢又唔用人啲錢嚟買，係啦。自己啲錢係等使嘅。除非咧，佢買啲嘢翻嚟，大家一齊用啊，一齊食一齊着，佢就話冇事咯。係咯。點啊？唔係啊，我覺得根本就話，即係做嘢要有一個先後次序，唔好即係點啊，寧願唔食啊，食晏晝就去食嗰啲叫嗰啲杯麵用佢嘅錢嚟買餸啊，交租，用自己錢嚟買唔得。係啦，係啦，咁啊係啦，係啦，係啊，嗱我攞你啲錢都係買餸煮，買條魚你食啫。係啊。好啦，跟住阿 Peter 咧就話經常去打拳喎。使乜創富又去打拳？你去打嗰啲好似古惑仔、洪興嗰啲。去打嗰啲拳啊，黑屎拳啊！唔係，因為我陪唔到佢啊嘛，佢即係好似有時打嗰啲咩，即係練沙包嗰啲。你打咩拳啊？詠春。你有打拳啊？以前有。係咩？詠春係要打拳嘅咩？唔係打套詠春。真唔係。即係學功夫啊！呢啲叫做學功夫。即係要打嘅，真係要即係要玩下對策嗰啲。同人對打。即係嚇對打嗰啲咁樣。即係你成日練習，係咯？喂，你自己成日去練習，你理得佢翻嚟打場牌啫？即係後期㗎啦，呢啲。你而家去打拳後期㗎？後期㗎啦。哦，好啦，阿 Pink 咧就話要懺悔另外一單嘢，就成日發佢脾氣，唔似喎，好似佢大脾氣過你嘅，好似 Peter 大脾氣過你嘅。大脾氣大係我大嘅，但係佢係好容易係覺得唔順眼咧。係啊，獅子座係咁嘅，唔會擺喺心㗎。佢嘅眼光唔同其他。咁你發佢咩脾氣啊？發咩脾氣？好少佢都發嘅喎，可能佢會覺得我好少佢就發咯，但可能我又覺得。係因為你講呢句説話，譬如咁有時真女一個問題，因為佢外國翻嚟啦，咁變咗有陣時佢話啊你哋啲香港人咁，我咩你哋啲香港人啫？即係我會用翻呢個咩叫你哋啲香港人啊？即係我都香港人。你喺邊度翻嚟㗎？其實我嘅意思係我哋香港人，不過唔知點解講嗰時講咗你哋咁啊？咁你喺邊度翻嚟㗎？我我第日。頭先佢話美國喺桂林啊，美國啊，原來係一張辣椒醬。究竟喺邊度翻嚟嘅啫？美國邊度啫？美國啊。唔好講大話啦。OK，成年唔係佢加拿大，係咩啊？加拿大。點解好靚咩？覺得加拿大翻嚟要講係美國啫？哦，唔係啊，加拿大幾好啊！即係如果太多咧，因為我省好細，因為咁再講埋咧，人哋實知我係邊個。細到因為好難聽 internet 㗎嘛。唔係中部。中部。Saskatchewan 啊。法文嗰個嚟㗎。法文嗰個啊？唔係，中部嚟嘅。哦，中部，哇！真係細到完全聽。未聽過。地圖有冇啊？地圖有嘅。即係你驚有啲人聽 internet 會聽到你。唔係啊，即係我啲friend 啲 friend 一聽人聲嘅。聽你把聲係咁咯，你頭先形容得你咁仔細。咁係，好啦，硬㗎啦。我哋而家呢個問卷就到此為止啦。今晚咧，我哋有準備咗一份嘢送俾佢哋嘅。呢份嘢咧就係阿余攞緊入嚟嘅，哇咁多嘅。咁大家咧話喺。又煲又餐，整翻啲好嘢食啦。我哋唔聽電話今晚，所以可以穿煲。平時咧我哋又唔穿煲㗎。即係唔講俾人聽呢份係乜嘢，等人哋估完之後咧就送翻俾人㗎。咁但係今晚時間關係咧，就送你一個煲啦，同埋呢個咩咧？睇下先。千祈唔好掟喎。呢個殼啦，冇啫，我叫。好啦，跟住咧一個。我全部拆晒佢冇難聽，你中意煮嘢食啊嘛，啱晒。全部都係煲嚟嘅其實。係啦。聽煲煲咁樣。係啦，因為我哋阿魚好細心嘅，知道你中意煮嘢食。好啦，今晚咧就係送咗呢幾樣嘢啦，同埋咧我哋睇睇咧好嘈啊！咁嘅。係放煙花。唔好摸啊！放煙花。好啦，我哋
哋今晚咧就睇埋呢1點鐘嘅得票支持率，阿魚咧就攞緊入嚟嘅。好，我哋而家攏個頭埋嚟一齊宣佈。你哋今晚可唔可以上嚟先？好大跌啊，講完大。話爹哋好。嚇，爹哋啊，唔使神秘咁梗係。嚟。你講。聽到 Yes 嘅得票率係86%。一模一樣啊，同我先。冇喐過。冇喐過啊。係咪冇人打電話嚟咧？瞓着覺。賤人。好啦，今晚就到此為止啦。聽晚記住準時破啊，唔好成日掛住同朱茵拍拖。面喺度。哦，反攻。反攻。哦。佢唔會反攻嘅，佢咁 sweet。黃家強，聽晚冇牙斬啊！好啦，聽晚娃娃結婚萬歲繼續，都係呢 pair 新人 Peter 同埋 Pink 嘅，聽晚見。OK， 拜拜。拜。雷霆881，叱咤903，吳君如、黃貫中、黃家強、葉世榮、黃貫中、黃家強、葉世榮、黃貫中、黃家強、葉世榮。咦？有冇講漏邊個？哇哇哇！打到嚟自結婚萬歲 Beyond。尋晚同埋今晚，仲有聽晚，哇哇哇打到嚟之結婚萬歲都有壓軸嘉賓 Beyond， 當然仲有我哋嘅第18 pair 準新人 Peter 同埋阿 Pink。至於佢哋兩個又係唔係壓軸嘅參賽者，起碼都要過埋今晚先知啊！嗰陣時我見佢幾得意個樣咁啊，即係喺着班咧，中國人好似好得意咁啊，佢同個肥妹一齊咁啊，我走去撩個肥妹，即係炸啲係啊，就想識佢嘅，我哋想。肥妹真係好香嘅，係咯，撩人哋唔要喎，聽到你咁講，你用我咁跟住咧，跟住撩我咁咪傾偈咯。其實佢主要嗰陣時我係冇理，我其實佢唔係好顯眼嘅。咁埋嚟就同我朋友傾偈，我淨望住佢兩個傾偈，咁我淨行開咗唔理佢哋添嗰陣時。咁跟住就佢哋傾完啦，咁我就掹住我朋友就喂走啦，上面不如上面嗰層玩。咁咪玩一下，又見到佢啦，又出現，跟到上嚟啊！Peter， 你係咪真係熱心先？即係如果對佢咧就有啲即係少少企圖啦，即係唔係企圖，即係想識佢啫，冇話即係哇我就要同佢咩拍拖，即係見哇幾得意咁樣，即係好得意佢見佢連嗰啲運動衫咧佢都燙啦，我覺得好出奇。燙㗎，即係佢出嚟燙啦，佢正正各有骨㗎，即係呢個人幾得意幾可愛咁喎。唔係啊，佢唔係可能燙運動衫，佢根本可能咁樣。新嘅。係咯，唔得㗎。真係燙嘅。真係燙。咁就諗住同你燙衫嘅，依然燙啊衫，燙都幾好。得意啊，係啊！你下次好心燙多啲衫啦。燙到起晒骨咁先去啊！咁最初約出街嘅，咁就一齊玩，就冇乜特別嘅啫，因為佢單獨約你出街，唔係有1、2個先嘅。阿肥妹冇份㗎啦，因為跟住我又拍拖就要跟埋去。咁跟住就係我介紹咗我嘅朋友嚟，女仔嚟嘅，男仔嚟嘅，因為我同公司嘅同事係幾熟都有幾個，咁介紹嚟玩，咁我嗰啲男仔嘅同事咧就都好傾得埋喎，同佢，咁於是乎有陣時會出街。你講佢唔係想 check 下嗰個係咪你男朋友先咁好傾咩？係咪？都唔係嘅，都唔係，都唔係，都唔係。係啊，唔係你帶個男仔上嚟，你唔估都覺得估到嗰個唔係嘅，估到佢哋唔係，即係嗰個佢哋相處方法，一睇已經知佢哋唔係。喂，咁但係個問題係你個同事係咪基嘅先？唔係。白小明係咪基？因為大家變咗咁嘅啫。喂，阿哥。聽埋佢個取向啊。係啊，唔係啊，佢男同事介紹佢去做，咁佢同佢咁好傾，有咩咁好傾啊？你話？咁你不如問咗佢係咪基先啦，咁。結婚萬歲，送給你的傻哥哥吳君如 Beyond。大家聽，我吳君如。
大感冒。但係冇塞鼻嘅把聲。塞鼻啊！你知唔知我嗰個幫我按摩嗰個幾醒啊？琴日聽完我節目之後，今日即刻打俾我。今日使唔使按摩？哇！你琴日把聲好萌。我日日都按摩㗎。一個禮拜起碼老揼2次咯。我係骨青魚啊！我係骨青魚啊！好啦，今晚咧嗱，你哋盼到阿 Beyond 啦，唔該你哋啊，真係幫幫忙，我啲流感好強嚟㗎，我又唔想惹到你喎，今日突然坐開，費事坐你隔離。好啦，今晚有阿黃家強、世榮同埋阿 Paul，有 Peter 同埋阿 Pink。好啦，琴晚約莫講少少大家背景先啦。因為可能有啲琴晚冇聽㗎嘛。啊，係啊！你兩個講下你啲背景。你講。我講佢兩個。嗱，你哋而家身份咧，你哋嘅身份係主持人嚟㗎，唔係歌手 ，OK？ OK， 我嘅身份而家係盤問佢兩個。Peter 做咩㗎 ？Peter 教練嚟嘅，係一個健身教練嚟嘅。咁 part time 教下英文㗎嘛，我仲記得嚇。阿 Pink 就係一個秘書。咁阿 Pink 做咩秘書啊？佢冇講係咪？你要講你誒咩？要交際應酬同啲大陸嚟嘅啲客。係要飲好多酒嘅，飲極都唔醉嘅嚇。冇講過喎，有飲好多酒，你有講過，你冇認嘅。冇，你聽過。啊，尖嘴嚟喎。係啦，繼續啦，嗱，唔好 dead air 嗱。咁主持最罩忌 dead air 啊！喺邊度識啊？佢哋喺邊度識啊？喺健身室識嘅。咁今日其實可以繼續㗎啦，大家啲人都知道㗎啦嘛。唔係，即係你約我都係講下佢哋啦，即係少少 remind 下人啦嚇。第一次嘴嘅時候喺屋企，係嘛？係喺女仔屋企，喺阿 Pink 屋企嚇。咁阿 Pink 係一個人住嘅。好自然喎，話翻入佢屋企嗰陣時，唔使叫唔使請，咁自己跟住入嚟。曬板唔使請嘅，自己行入嚟屋企坐喺度就錫啊！哇！啊，係咪咁啊？梗唔係啦。扎啲耳咁。啊！喂 dead air 又喂，你兩個講下，喂死啦我！我講下 Peter 啲性格啦，咁佢咧就話喺外國翻嚟嘅，咁就哇熱添啊！即刻興啦係嘛？做主持人唔係咁易嘅。今日你幫幫忙，我真係好唔舒服喉嚨。你唞下仲未？好啊，咁我出去先喎。不過我真係覺得你越嚟越靚仔啦。喂，點啊？阿 Peter 講緊啊 ，Peter 就喺外國翻嚟啦，咁就啲性格咧就同香港一般嘅人，年青人咧可能有少分別嘅，喺外國翻嚟咁。點分別咧？點分別就係可能譬如嗜好上嗰啲唔同啦嚇，因為阿 Pink 中意打麻雀嘅。我唔係最打麻雀。就講呢幾個月先打字啫，即係會打麻雀啦，但係阿 Peter 咧就唔係好曉嘅。係啱啊，好記性啊！做啲咩咧？仲有咧就係咧，阿 Pink 就好多男仔朋友嘅，就成日都令到 Peter 係啊，招約到男仔朋友翻屋企打麻雀，咁就令到 Peter 係幾個月一次，唔係成日。幾個月一次嘅，咁就都令到阿 Peter 好唔中意咯呢啲嘢。因為阿 Pink 好好客咁啊，中意煮嘢食咯。係，琴日送咗一套沙煲硬撐。係啦。係啦。仲要煮俾啲朋友食，唔煮俾 Peter 食，咁 Peter 梗係嬲啦。好啦，我哋而家講完啦，即係大約有冇嘢漏啊？冇嘢漏啦，差唔多啦。琴日去到。差唔多。O K。再講啦。好啦，我哋報報時先。日本為先要提提你。12點20分，氣温15度，相對濕度57%。 57。日本胃仙 U 雙層胃藥，雙重效能，對各種胃病確有功效。互動電台睇互動電視，時日重點推介。風波裡的茶杯，幼稚園濫收學費，大班張文光、楊耀忠點睇？結婚萬歲，情侶阿 Jane Carrie 情書訴心聲，情深説話又一齊講。玉敏七宗罪，削減海外傭工薪金，是利是弊，玉敏同你傾一傾。隨時隨意，互動電台睇互動電視，申請熱線1833-233。OK。過嚟，走。哇！咁精乖醒目嘅，梗係啦，唔使手續同按金，要佢嚟就嚟，又冇合約綁住晒，要佢走就走，200蚊仲送來電顯示，你都冇佢咁聽話。哦，你講緊香港電訊華視卡，喺香港電訊旗下商店同71都揾到噶嘛，一早買咗張俾你部手機用啦。乖啦，話咁易話晒事，唯有香港電訊華視卡。而家去 Shell 入油，用38蚊就換到張價值50蚊嘅慈善首創版2拍卡啦！越嚟越多電子咪錶要用2拍卡俾錢，你梗要翻張旁身啦！快啲去 Shell 換翻張2拍卡啦，慳12蚊咁多，係 Shell 至有咋 ？Shell 自可信賴。掛住我，唔掛住我，掛住我，唔掛住我。掛唔掛住你？啲花瓣點樣話到俾你知啊 ？Interflora 呢一紮就可以啦。小姐送玫瑰花嚟嘅，簽唔簽收啊？
係 Eric 喺香港訂㗎，佢仲係掛住我㗎。認住 Interflora 國際花商協會黃黑相襯手執鮮花飛人嘅標誌訂花，無論掛住嘅人喺邊度都為你送到。想知邊度有 Interflora 會員花店？打28149074問下啦。雷霆881，叱咤903，吳君如隆重推介 band 壇新貴 Steve Wing and the Poor Boys， 哇哇哇打到嚟支結婚萬歲 ，Thank you，well done。家強你叫 Steve 咩？係喎。Steve Wing and Poor Boy， 係我唔記得咗，我真唔記得咗家強叫 Steve， 我咁靚嘅。哇，聲就好聽，聲渣好聽，聲渣。喂，頭先你哋即係渣渣細妹，係啊。喂，你頭先即係買緊新聞廣告嗰陣時，你哋咁多嘢講咩啫？我哋Peter 澄清啊，澄清其實唔係憎阿拼打麻將嘅，即係咧有啲佢可能真係聽唔慣一啲講得講，其實真係講得講，即係咧原來咧佢哋有啲朋友當中咧就好中意講下粗口咁樣，即係咁樣嘅。咁啊 Peter 就好即係叉燒包你個芒果，即係喺度打嗰時又擔住支煙咁嗰啲啊，係咩？頂唔順嗰啲。即係你當。喂，即係你當另外一個 language 啫嘛。唔係個問題，你講我唔理我都識講啦。不過係對住佢，即係其實係個。佢都唔介意咯，佢咪叉燒包翻去咁小啤你咯。即係佢唔介意啫，佢介意㗎嘛。個心有啲痛，即係如果即係。即係嗰啲3個男人就叉燒包佢，你就心痛。即係唔係咁又真㗎？佢其實係懷疑佢咩？喂，咁你好啦，佢哋成日玩喺度問你有冇懷疑過阿 Pink 同佢哋有計㗎？咁我又冇嘅呢啲就冇，即係佢成日都同我，大部分時間都同我一齊去。唔係啊 ，before 你啊。咁啊？咁都冇嘅，咁。有冇真係 Pink？梗係冇啦。點解冇啊？實係冇㗎啦，係啊，我唔信啦。咁你要我答一定有喎。咁你老老實實啦，而家都就嚟結婚咯，有乜所謂啫？你講打麻雀嗰啲？係咯，有冇啫？有冇一腿啊？或者一話俾大家腿？嚇咩？好惡咁望住我，梗係唔係啦？梗係冇。冇啊？一定冇。OK，好啦，你睇今晚咧，你就帶咗幾個朋友上嚟嘅，嗰啲係你咩朋友嚟㗎？關鍵人物就包括 Jenny 咧，就係呢個健身室。就係肥妹啊！哇！你咁講嘢㗎？邊個？你真係唔尊重我啲朋友。係咪唔係肥妹？佢想打我。就係 Jenny 啦。就係肥妹啊！邊個啊？都仲有。我話冇肥妹喺度。好可愛㗎佢。但係冇肥妹，我都見唔到。嗰個就係肥妹嚟㗎。好可愛㗎佢。邊度肥啊？嗰個遮住啦。哦，聽唔到，睇唔到添。咁有一個就話我跟住帶嗰位男同事就係玩 gym 嗰個咧，就係同佢都幾好傾。喂，點解後面有冇份打麻雀嗰啲先？呢個有份，但冇份講粗口嘅。哦，你應該揾有份打嚟打。佢唔得閒，我哋真係。即係拆掂佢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當我阿 Peter。唔係，你唔好再講粗口話我女朋友咯，咁而家講清楚啊嘛。係咯，你上一次打麻雀幾時啊？你哋都我諗2個月前啦嗬。好耐啦。好耐。喂，但係咧，我一睇到呢份問卷，有一個幾得意喎，就係咧叫未實踐嘅承諾喎，有一個係阿 Pink 填㗎。咩叫我會盡量做翻自己啊？原來呢個拍拖係扮第二個人㗎。唔係，其實唔係，應該話我啱笑到講嘅。咁咧，其實應該話盡量做翻自己，係我向佢實踐承諾啊嘛，係咪？係咯，未實踐承諾未實踐啊！咁即係你一路拍拖。唔係，其實呢個未，我做翻自己意思唔係我對佢咯，因為就話我未識佢之前咧，或者應該話我識咗佢嗰陣時，佢成日會覺得我係唔係做緊自己嘅嘢，即係好多時我會去為咗譬如我想同你好 friend，當然唔係嗰啲啦嚇，明㗎啦。咁可能唔明佢阿黃家強想係嗰隻啊。咁咧咁就我可能會去，譬如我唔中意嗰樣嘢，譬如話你成日話好肚餓，我會即刻幫你買食，我係唔介意咯。即係我為求我希望有一個。即係冇性格。係啦，可能會咁樣，佢叫冇性格頭，唔係咁。如果喺我喺阿 Peter 度講，就覺得我係唔係自己咯，即係其實你係唔中意同人買食嘅喎，點解你會同佢買咧？即係因為你抵諗，就會幫啲朋友買。愛佢所以你遷就佢，係咪？唔係，你而家係遷就緊佢哋朋友啫。對愛啊，講緊。對愛啊！咁我諗買麵包就未算啦，應該嚴重買麵包嘅，係啊。係咯係咯，有咩嚴重啊？即係佢其實佢係唔抵得你對其他人好。唔係，即係你覺得人哋蝦佢。唔係，咁有時佢做完之後又話嗰個朋友唔係咁好對佢，我話咁你唔好做咯。咁你又唔好做，即係我話做嘢。
所以咧，而家有個哦，即係你幫朋友就對翻你唔好添啊，仲即係有時好多時都係咁噶啦，即係唔係個個朋友你俾咁多佢，佢俾人蝦真係成日。咁你咪要學識選擇。哦，我即係想教佢多啲選擇。哦，即係嗰啲係朋友，即係 take it for granted，即係嗰隻，即係老馮啦，老馮。咁然後咧就睇唔過眼，即係話佢啲朋友咁樣點佢。咁你而家做翻自己就唔幫啲朋友啦。即係而家實踐嘅承諾係未實踐噶嘛，即係我而家改變緊，因為呢個係我咁多年嚟嘅性格都係咁樣咯，係慣咗噶啦已經，係冇乜所謂嘅。即係唔係為攞，佢就做翻自己㗎啦，好自己買嘢食啊，遲啲。同埋下下指我公仔麵係咯，係咯。你男朋友喺度就唔好叫人哋煮啦。咪係咯，都即係唔係為攞分大細嘅嗬，唔分裝閒。好啦，跟住阿 Pink 就話唔會用咁多錢買無謂嘢，琴日講過啦，唔會成日發脾氣。即係琴日你好似好少講你發咩脾氣喎？發脾氣啊，其實我。有好多朋友都會覺得我脾氣係幾重。咁但係點解咧？你又咁順得人，都幾矛盾喎。順得人係做嘢還做嘢，但係我多數發脾氣發佢㗎，我就係唔會發人哋。唔怪之佢咁唔滿意你嗰啲乜鬼啦，幫朋友嗰啲。就發晒佢。幫完之後就唔高興，又翻去話俾佢聽，又鬧佢。係咯，即係會敏陣咯，可能會。哎呀，我同佢咁樣做一啲嘢，佢又咁樣對我。喂，你啊抵死啊！真係抵死啊嘛人，即係你又會咁樣同佢，你點會發翻佢脾氣啫？唔知其實好咗好多㗎啦，而家開始。咁你覺得佢試過嚇？其實咁都好啊，即係發脾氣向對象係佢，好過向第啲人發脾氣。即係你中意佢先會向佢發脾氣啫嘛，係咪先？係咪㗎？咁你都唔想話？喂，如果世榮，如果真係啲人了解到我中意你先去發脾氣，咁呢個世界天下太平啦！你明唔明啊？即係我中意你，真係想我發脾氣鬧你咁樣。其實有啲咁嘅關係。係啊，即係表示我愛你咁啊。會唔會咧？變咗可能又唔係。即係話當你需要宣泄你情緒嘅時候，梗係揾自己最中意嘅人宣泄情緒。係，我明。你唔會話好地地揾隻豬有狗出去。咁但係會破壞感情㗎嘛？呢啲。算係小風波。但係如果嗱，好似啲男人個個好似你識咁樣諗落就得來，有啲男人唔識咁諗㗎嘛。嫌佢煩啊嘛。係啦，有啲女人，你許咯。我就寧願女朋友向我發脾氣，好過出面發脾氣啦。咁啊係，佢其實個個都中意咯，出面發脾氣。即係以佢嘅角度嚟睇，係咪先？黃家強好似好多滿腦疑惑喎個樣。我冇明。即係宣泄情緒啊嘛，梗係揾自己最中意人先宣泄情緒。咁你而家想話俾女朋友聽，嗱你聽住啦，其實我發脾氣真係愛你。我掟嘢踢嘢，你唔好介意啊。我唔係話呢個藉口啫。如果我唔會咯，你會咩啊？我唔會向我自己中意嘅人宣泄我自己嘅情緒。我都係咁，我絕對唔會。我都唔會。不過呢個個女仔咧，你想你女朋友向你發脾氣呢個想向出面？都唔想啦，พ่係咪啊？我覺得佢應該控制自己情緒啊嘛，應該盡量控制自己情緒。就係而家大家針對細路。情緒一定要控制，但係冇人會有情緒嘅，冇可能人係冇情緒。內控添我哋，得冇呢度榮，撳住阿榮先，我哋而家報告先。發展我身上。好彩海鮮酒家擴展服務網，油麻地地鐵站現時點商場及觀塘創紀之城好彩。3度，新界再低幾度，明日最高氣温約18度，吹和緩東至東北風，展望週末期間持續天晴及乾燥。而家氣温係15度，濕度57%。